我隱隱約約見到裏邊嗰啲餡料，蝦仁啦，筍啦，首先啊唔好咁韌先啦，咪雞腳咁食，不如食滷水雞腳係咪？因為第二醬汁又冇咁多油，我試過一次好流油膩咁嘅感覺。其實如果成嚿好流，而家咁做翻嚟做咩？佢有啲蔬菜喺裏邊嘅。各位觀眾早晨啊，又嚟到週末的早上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決定去飲茶，但唔知有冇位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去諗住去北苑飲茶，想去北苑好耐嘅啦。我自己亦都冇去北苑好耐嘅啦。甚至乎可以講啊，呢個頻道開始咧，其實我一路都收藏住有一間茶樓，2到3間啦嚇。其中一間就係北苑，一路都想去，但冇去。咁啊，今日就去睇下佢，因為佢9點鐘開門，但係咧就淨係做到10點半嘅啫，真係叻㗎嚇！咁啊睇下食唔食得到啦，食唔到我哋過隔離食雲吞麵咯，去麗的食雲吞麵啦，係嘛？啊，去到再講。以前呢個環市東路繼續去咧，就會去得到廣州火車站嘅。咁我哋會過對面馬路咁樣一路行過去，喺度過馬路啦。咁同埋天橋過又得，仲有各位觀眾想話去新疆美食街買嘢啊，喺前邊嗰度就係嘅啦。咁我哋要去飲茶嗰度咧，就叫做小北酒家啊嘛。呢一個區域咧都會叫小北㗎。咁譬如地鐵站啊，呢度又叫小北站啊，屬於5號線嘅。大家如果有睇之前我哋去中山八嗰度食乳鴿嗰集咧，咁食完乳鴿咁啊坐中山八坐地鐵過嚟咧，都係幾個站嘅，西村西松火車站，咁啊小北噶啦。咁同埋呢度咧係好多外國人啊，東南亞、南亞啦嚇，非裔啊，好多喺度做生意喺度居住生活嘅。坐地鐵咧咁啊嚟到呢度之前嗰幾個站啊，可能咧成個車廂都會係佢哋非裔人士啊，又或者南亞人士咁嘅，好有趣嘅。咁同埋仲會有好多佢哋嘅餐廳啦，有啲嗰啲阿拉伯文啦嚇，都會有好多商人喺路邊行過，咁啊喺度採購商品啊，又或者同佢哋嗰啲老鄉，如果有嚟要採購商品嘅，咁佢哋咪帶下路咁咯。咁南方大廈點去啊？唔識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啊佢哋啲老鄉就識噶啦。佢仲有個老字號啊，執咗笠好耐啦。金盈軒以前食過嘅，咧呢度啊，你好容易分辨得到嘅啫，因為咧你一嚟到呢度咧，就會聞到佢哋嗰啲香水味咯，係啊，都幾濃啊，好誇張。係啊，哇！喂，你仲難頂過前邊有個人喺度食煙仔啊，真嘅，你哋食緊煙仔，我都避開佢啊，睇到噶嘛，係啊，唔知嘅。嗱，你話啦，如果前邊有個人食緊煙仔，我最多避開佢，我睇到啲煙仔飛過嚟噶嘛。咁但係咧，呢種香水味咧就無形嘅，咁就睇唔到㗎啦。一早就有早餐食㗎咯喎。等陣如果北苑酒家冇，不如嚟食下呢啲好過啦。食緊早餐啦已經，邊係使坐飛機去中東食得㗎，係嘛？唔知啊，我邊係識啊？中東菜唔係叫清真菜嘅，係中東菜啊，咁咪呢度咯。土耳其烤肉呢個未開門，呢間開咗食早餐。咁啊前邊咧就係地鐵站啦 ，A 出口土耳其餐廳呢度啊，烤肉啊、塔巴嗰啲嘅。咁呢度應該都算係廣州最有異域風情嘅地方，三元里都多嘅，但係而家少咗，係少咗。而家佢哋嗰啲往晒西村嗰邊啊，係去晒西村咯，係啊，金沙洲咯，金沙洲啊舒服啲但係咧就交通冇咁便利咯。西村嗰度好多㗎，中山八啊咁嗰啲咯。我去中山八好多，唔通去珠江新城咩？咁呢度係地鐵站啦，咁我哋喺隔離有條路仔行過去嘅。而家唔係雨季，呢條河涌都係有水嘅。
梗係啦。啊，下邊仲有魚啊，梗係啦，衝出嚟嘅啫嘛，梗係清啦。嗰啲餐廳污水啊、工廠啊又冇晒啦，生活污水係全部而家直頭唔係啊，雨水同埋污水係分離㗎，以前係撈埋一齊㗎。即係差唔多呢啲就係山水嚟啫。係啊，以前水浸街係會有屎水浸落嚟嘅，依家係唔會嘅。行去快啲去睇下有冇位。當你睇到啲樹咧，就知道差唔多到啊，前面啲燈籠嗰度，門口就見唔到有人排隊嘅。但係有冇得食啊？真係唔知。即係咁多間老字號之中咧，佢可以講係最爛嘅，真係㗎，唔係我亂講㗎嚇，最難真㗎，係啊，唔係佢營業時間最短啊。有冇位啊？有啊，早茶到10點半咧。花園永續餐牌時間，北苑酒家啊，佢係好多米芝蓮㗎嚇。咁如果冇記錯，呢度仲係國企嚟嘅。即係手工製作，即點即蒸，呢個係米芝蓮指南餐廳。係啦，唔係1個鐘。我哋嚟啦1個鐘。哇！呢啲係點心嚟嘅喎。哇！勁喎！清酒凍鮑魚、椒鹽九肚魚，呢啲係點心嚟。紫菜鵝肝卷、麥皮開邊蝦。豉汁煎釀豆腐，哇！全部未食過。嗱，後邊唔同啦嚇，全部未食過。咁啊，再嚟咧，呢啲咧就係平時經常會見得到嘅飯啦、白粥啦，同埋腸粉咯。咧亦都會有一啲經常會見到嘅點心。蝦餃喎，佢係寫埋價錢嘅，好多都係，但係有啲寫有啲唔寫喎。甜豉油韭黃煎炒腸粉，番茄雞蛋雪花黃牛撈拉麵，棉花雞，有糯米雞，玻璃素餃，呢個可以試下喎。福袋春卷。仲有油炸鬼，呢啲就不多講啦嚇，不過好特別喎啲點心，但係個價錢亦都係好厲害啊！早市時間，而且咧大家記住，週六、週日及節假日嘅意思，即是佢飲茶咧，只係星期六日同埋節假日會有嘅啫，閒日係冇嘅。而且早茶時段10點半必須離座。9點半嚟㗎。係啊，快啲啦！北苑酒家咧，又不得不講一個古仔啊！呢度咧係好多古董嘅。咁古董喺邊度嚟嘅咧？大家唔知有冇聽過太史蛇羹呢個古仔啊？江太史應該嘅文化大革命之後咧，啲寶物咧就全部擺晒喺度嘅。咁啊，江太史係何許人也咧？大家就翻去睇下《南海13娘》呢個古仔啦。唔要腸粉係嘛？快啲啦！咁啊，南海13郎就有個徒弟就好出名嘅。咁咧，南海13郎係姓江㗎啦。佢個徒弟咧就寫咗，譬如話《帝女花》呢啲故事嘅，呢啲粵曲啊，傳世名曲。咁啊，好勁啊！其實你睇南海13郎咧，就可以同埋北苑酒家成個故仔連埋一齊㗎啦。咁啊，當時粵劇名伶咧，仲喺廣州嘅時候咧，都係徒弟徒弟喺度唱嗰啲曲嘅啫。呢個廳都幾氣派喎，不過未滿座嘅，但係咧好多都係啲老茶客咯。嗱，資料咧就揾到啦南海13郎原名江裕，嗰個應該讀流嘅音應該冇錯吧咁咧，佢嘅父親咧江孔殷，咁啊太史公就係太史蛇羹的嗰個最識食嗰個人啦咁然之後咧，佢仲喺南武中學讀書嘅，咁後尾去咗香港大學讀醫。呢個係電影裏邊嘅情節嚟㗎，但係同現實又有咩聯繫咧？係有嘅，但係咁藝術梗係要升華㗎啦。不過呢一段係真嘅
咁另外咧喺電影裏邊咧，應該比較真實嘅一段咧，就係佢唐滌生即係佢徒弟嘅故仔啦。咁佢唐滌生咧就開創咗《帝女花》呢個曲目，係咪好勁啊？呢啲就係廣州嘅粵劇史咧。其實咧，我一路都想做呢個題目嘅，不過咧，即係一來自己嘅水平有限啦。但係其實好多古仔，好多發生呢個古仔嘅地方咧，都喺廣州嘅。咁後來咧有一位好似係香港嘅博主做咗嘅，基本上佢已經講晒該講嘅嘢㗎啦。啲美食，哇！每日限量售賣299蚊，有鮑魚撈飯啦、士師雞啦、菜心啦、腸粉啦、薄餐，4位用。咁但係個鮑魚而家得2位，我都係2位用，佢4件，仲有呢個果汁，呢個唔講了。然之後，哇！呢個勁喎，呢個大鮑魚翅，468蚊一位。北苑咧係行得比較高端嘅路線喎。不過佢就最衰就係飲茶就得星期六日。係啦，佢根本唔想做茶市啊！仲有臘腸都賣埋添。都會係會有啲特價菜式嘅，不過咧都要靚湯都要78，其實真唔平嘅。同我哋平時飲開20零蚊嗰啲有冇咩唔同？唔係啊，嗱，你有啲幾廿蚊嗰個㗎嘛。都有啲50零蚊嘅菜，虎皮尖椒55。係啊，嗱，你一條魚一個豬手178咁樣。呢個係每日特價。2樣嘅佢係。經唔夠品嘅。係，除此之外咧，佢哋呢度咧個園林景觀都係唔錯。我哋食飽飽再睇園林景觀啊。廳裏邊咧亦都可以會見到好多古董啊！呢啲係攞嚟售賣㗎嚇。譬如呢個咁，呢個好唔過我麻流落嚟嗰啲啦嚇，但係其實都幾好嘅，啲手工唔錯嘅。咁梗係我麻流落嚟嗰啲靚啲啦。好，首先咧第一個嚟嘅蝦球啊，真係好靚。好的色啊！我哋廣州人叫做，即係好精緻咁解嘅。我隱隱約約見到裏邊嗰啲餡料，蝦仁啦，筍啦，咧老婆點㗎？呢個叫咩啊？酸甜四寶啊！原來鹹酸。我哋以為係會唔會係呢個點心係點咧？其實原來係鹹酸。唔好講咁多啦，試下個蝦餃先。呢啲啊真係手工整。手工整。你一定要食蝦餃啊嘛。係。當一個蝦餃，裏面嗰粒蝦好堅實，好彈牙。咁首先咧，佢而且仲屬於嗰種咧個皮薄，但係咧冇裂。咁你減粗嚟梗裂啦嚇。但係咧你要好小心咁夾咧，係真係唔會裂嘅喎，唔會爆開嘅喎。勁咁鬼薄都唔爆開，但係不過咧，你換嚟嘅代價就裏邊啲湯汁唔算太多嚇，但係個蝦嘅就真係好大粒，爽口彈牙。蝦餃幾錢啊？36蚊又唔算太離譜喎。你最貴嘅點心先係36。係啊，36蚊，真係幾好呢個。裏邊咧係會有肥肉嘅，但係咧又唔會係好油膩嘅感覺，係咪？一啲比較平價嘅，咁佢一夾起就會甩㗎啦。咁當然啦，1分10分貨嗰啲10幾蚊㗎，我講緊係啊，你不能夠咁樣比。錯着點咗呢個呢排咧食得好嘢多，點個鹹酸又係一個啱㗎啦嚇，酸嗰啲排骨咁啊嗱，所以咧我哋成日飲茶話嗰個餐上邊咧。有圖片嘅好處就係咁，縱使我哋都飲咗咁多年茶啦，咁啊嚟北京第一次，但係咧真係唔知。有時冇圖片，你會有一種期盼。甜多過酸，但都平衡得幾好，唔好淨係得啲酸味。呢個木瓜嚟嘅。第二個送上嚟係鳳爪，哇！大鳳爪，喂嗱呢度有少少唔同啦。鳳爪我相信得咁上下味嘅，下邊佢係用呢個豆卜嚟墊嘅，同埋咧啲
點心咧一定要熱嘅，嗰啲煙係咁飆緊，咁就啱噶啦。我哋就算係做過一啲係咁樣，好多添啊，仲要有啲睇上去幾好嘅，係啊，但係唔熱係唔得嘅嚇。佢又煎豆腐，係佢嗰啲醬汁撈得又好啊，個鳳爪又靚啊，啲來貨處理得好啊，唔散得嚟咧，又好容易咬開，完全唔使咬，攞筷子就夾得開。鳳爪愛好者就最愛啊！喺廣州咧飲過咁耐茶咧，喺我記憶中裏邊有嘅話，就只有僑美食家嗰個美國大鳳爪係好過佢。唔係嗰個咩都好。仲有邊度都好。27層啊！係，嗰度都廣賓都唔錯，係。嗰個叫咩？廣賓都德雲宮。德雲宮啊！係鳳爪首先啊，唔好咁韌先啦，咁雞腳咁食，不如食滷水雞腳係咪？因為第二啲醬汁咧唔冇咁多油。我試過喺清遠食過，清遠雞就得啊，整鳳爪係一半，嗰啲油咧有一鍋嘅喺下邊。咁再嚟咧就仲有嗰啲味又唔好太鹹啦，呢個就鹹咗啲啲咁多而係都要攞啲問題出嚟挑下嘅，但係真係已經好好。咁嗰啲鳳爪又入得到味就不容易啊！哇！如果呢度我食咗2隻啦已經。你食2？已經食咗2隻㗎啦。而家第3隻。有6隻。老婆中意德雲宮嗰個，我中意僑美嗰個。不過僑美嗰次冇同你去食嘅，下次同你去僑美食。僑美食過啦，不過冇。你有食過係咪？下次去僑美食鳳爪。後呢個手工仔紫菜鵝肝卷都嚟埋啦，個鵝肝中間呢一粒，就第一次見。紫菜卷見過，好靚。啱炸起啊，下邊墊住啲生菜絲，應該係生菜絲啦。咁同埋咧，因為有呢個咧，中和咗啲味道。今點都可以嘅，既有傳統，點錯嘅都仲可以。點錯都冇錯。冇錯。呢啲要手工整嘅。有魚味咯。你喺出邊食唔到啊？表面呢度脆嘅，夠晒精緻啊！其實所謂鵝肝卷其實鵝肝就唔係好大嘅，但有咯。邊嚿嚟？我未知啊。係嘛？係啊，紅色呢嚿啊嘛。呢嚿啊！佢又唔會好油膩咁嘅感覺啊。其實如果成嚿好流。而家咁做翻嚟做咩？佢有啲蔬菜喺裏邊嘅。呢度唔係嗰啲平時5折茶樓好靠平價靠個量嗰種地方嚟㗎嚇。同埋好安靜。好安靜，唔會有阿伯喺後邊食煙啊。冇阿伯食冇可能。又唔會話嗰種嘈鬧嗰種。嗰啲咩自己斟水啊，佢冇。不過當然啦，即係食物係對得起呢個價錢嘅。咁梗係有啲日價㗎，咁即係譬如話你有咁嘅環境。1929年創辦呢個係，當時咧小北酒家主要係做稻梅，即係小北酒家執咗小北酒家。就北苑酒家講錯，北苑稻梅啫。我係有錢人啦，我要你嚟我屋企煮餐飯俾我食咁，就高端嗰啲啊嚇。咁當時窮人梗係冇乜條件，冇乜資格嘅，都係有錢人先至有嘅。咪叫呢個廚師去咯，包心翅肚啊嗰啲咁樣。食飽，最終埋單174蚊9毫，咁1分錢1分貨啊，加10%服務費。兩邊嗰啲窗咧，大家睇唔睇到係嗰啲滿洲窗咧，都有心思嘅。譬如話滿洲窗其實一定係光透過先靚噶嘛，梗係咯。食飽咧就可以嚟呢度睇下啲園林景色。又冇半溪啊嗰啲咁粗犷嘅，真係唔知點解用粗犷呢2個字嚟形容啊！佢詞唔算好大嘅，就好別緻咯。如果呢度咧可以喺度聽埋粵曲咧，咁就完美嘅啦。裝修都幾靚，好似
10年8年前裝修過㗎，或者會有個涼亭。如果當年太史公見到有咁靚嘅場景，都好喎。上邊仲有隻熊貓添，大家睇唔到。亭台樓閣幾舒服啊！喺度飲下茶。冇南苑半溪嗰啲咁氣派，呢度係精緻啲。上面有隻熊貓梗係啦。嗰日咧咪就係想去睇嗰間舊洋樓咧。就係咁樣樣啊！呢個冇咁大力啊，大佬！哇！呢個甩咁樣甩咗落嚟啊！叫個師傅整翻佢，但係呢個木好靚喎，呢個木好靚。不過都係靚唔過我萬留低嗰套。而家10點半咧，等面試嘅客人都到齊㗎啦嚇，有好多米芝蓮㗎嚇，7塊佢係推薦嚟嘅，佢唔係升級。OK， 次咧諗起佢哋呢個古仔啊，即係阿太史啊、江太史啊，同埋唐滌生嘅古仔咧，都會比戲裏邊嗰句唐滌生嗰句佢話要文字有，佢要證明文字有價。幾百年之後咧，有錢佬嗰啲銀紙股票都係過眼雲煙只有一個好嘅劇本咧，先至能夠流芳百世。確實佢係做得到嘅嚇。咁當然啦，亦都會有人話呢啲可能係藝術嘅表演，係可能係淨係出現喺劇裏邊，而不是現實。佢係真係有講過呢句説話。但無論如何都，佢嘅作品咧都真係流芳百世。行啦，我哋好。有其他幾大園林餐廳對比咧，呢度咧就更貼地啲嘅，因為隔離就係車水馬龍咁熱鬧嘅啦。其實其他嗰幾間園林酒家咧都會比較安靜啲㗎。南苑也是咁啦，即使半溪都係㗎。唯獨呢一度咧就會比較熱鬧啲咯。咁接落嚟咧，我哋打算過去嗰度行下，就係公園啊，行下越秀公園。講到真正最靠近以前嘅市中心，其實就反而係北苑咯。其他佢一個都係好遠㗎。譬如半溪咁啊，西加河南更加唔使講添啦嚇。依家過去梗係方便咧，其實而家過去南苑都唔係好方便嘅。揸車啦，呢度咧就城內嘅，以前啦我講嗰陣清朝民國嗰陣呢個係城內嘅，咁隔離就係越秀公園，就可以去得到鎮海樓，係。但係飲早茶一定要早啦，一定要早啊！同埋咧，即係因為佢早茶限時啊，係就冇要飲得咁舒暢㗎啦，係啦，因為夠鐘要埋單㗎啦，冇錯。話食落嗰隻。咁但係啲點心真係好有創意，都可以試下嘅。好與眾不同嘅點心。中午食飯其實都稍為都可以嘅。你嗱佢啱先又多寶魚又成都係8、7蚊啫嘛，兩個餸8、7蚊。係。有啲特價開打到份係，冇錯。5、60蚊一個。全運會越嚟越近啦，咁所以咧好多公共場所咧都會有一啲活動啊。呢個叫做公園文創大會，27號開始，不過未到喎嚇。會有呢啲就有公園文創大會、兒童公園、秀公園入去睇下啦。喂，呢個咧就係市政嘅公園，就唔需要付費啊嚇。普通嗰啲公園。係啦，越秀區個名都係咁嚟嘅啫，咁你諗下。即係唔係話普通花花草草嗰隻。講個古仔啊咁咧眾所周知，社交媒體咧好多人都話係會偷聽你講嗰啲嘢，然之後咧就喺一啲社交媒體嗰度呈現出嚟㗎。咁咧早幾日咧就同老婆去講個南越王墓，我根本冇攞個手機出嚟影，我淨係佢講，唔係我講。佢講完南越王墓之後咧，嗰個手機咧就出現咗喺小紅書上邊出現咗，
究竟趙佗個墓喺邊？哦，我又拆咗喎。你啊，係咯好神奇啊！我又拆咗喎，幾趙佗嘅墓喺邊喎？講完之後啊，咁同埋咧，因為我哋成日會喺同一個 WiFi 下邊啊，好多佢拆到嗰啲博文咧，我都會拆得到㗎。係啊，睇同一隻貓咁，佢上一秒鐘睇緊我，下一秒鐘睇緊咁嗰啲咧。佢嗰個計算係啦，好，我哋唔係講呢個啊，今日嚟，咁我哋講咧就係喺嗰個博文裏邊咧就有講過話，究竟啊趙佗葬咗喺邊咧？有一種説法就喺越秀山咁講嘅，係嘛？咁啊當然係咪咁？我梗係唔知啊嚇！我知啊，發達啦我。我覺得肯定係一將江山，一越秀山。係啦，肯定係呢個。唔係，如果我知得到，我諾貝爾和平獎我都啦，係嘛？啊呢度睇到兩個廣州塔㗎，係嘛？睇到兩個塔嘅呢個位係。咁其實係咁嘅，一個係都係電視塔嚟嘅，一個係省台，一個係市台。應該係後邊嗰個係市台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就。我哋去睇古城牆。我以前抵禦外敵就係靠啲古城牆㗎啦，咁而家就梗係唔使抵禦外敵啦，靠古城牆。多人到咩？鬼多人嘅，放假尤其咧而家天氣好啊，早幾日都仲係好大風啊，好凍啊，凍親小朋友。今日喺度暖翻少少，但係又唔會好悶熱，非常之好。你行越秀山你都，我哋叫越秀山啊。係，我哋會叫越秀山嘅。越秀山你都行啦，半日啦。係，如果係慢慢行、慢慢睇。慢慢睇嘅真係要行半日啊。嗯。因為其實入邊都好大嘅。好大下嘅嗱，前邊已經見到個古城牆的一部分啦。個城牆咧係明朝㗎，咁啊抵禦滿清入城咁嘅。咁咧佢上邊咧仲有個鎮海樓，專門咧就喺嗰度咧啲辦公嘅地方咯。當時有啲官，即係明朝啊，洪武13年啊嘛，嗰度有寫嘅。即係以前廣州城嗰個圍牆。嗯。後期整翻。咁啊，公園咧亦都有划船嘅活動啊，佢有划艇仔活動嘅。咁啊，大家嚟呢度行下睇下，欣賞下風景，幾舒服嘅。去到週末，又近地鐵站，而且佢仲要有2個地鐵站嘅喎。行邊邊啊？我哋行中間啊！我哋行中間。呢度仲有一個叫做穿越越秀時空之旅劇本旅拍，即係玩咩㗎？咁啊，裏邊有好多嗰啲粵語嗰啲字啦，得閒飲茶啊咁嘅。濕濕碎係嘛？教下啲廣東話咁啊好。係。二洗金最緊要快。廣州博物館，就喺前邊呢度。仲有五羊啦，五羊就係廣州嘅其中一個標誌啦。唔係呢度，體育場。咦？唔係呢個位置，揾翻出。嗱，呢度。係呢邊先係越秀山體育場啊。嗯。佢原先係一個咩嚟嘅喎？呢座山，跟住咧炸山嘅時候搞錯咗，變咗炸成一個體育場出嚟。係啦。差唔多係咁嘅意思。仲有啲炮台位置。光復紀念亭、金印遊樂園、四方炮台啦。講啊，之前咧話鎮海樓呢度係有城牆咁啊，梗係要有炮台嘅啦，咪呢度咯。係，仲有一個電視塔啦。因為呢度有條雲道可以行去白雲山。係，一路行到今晚差唔多到。唔使行到今晚。差唔多啦。都成2-3個鐘。係，晏晝啦，晏晝應該到。咁啊，即係全部咧，點解叫鎮海樓？佢往南望就係海嘅啦，望到海嘅。冇錯，即係以前啊，珠江河。望到珠江河嘅以前。廣州人回憶啊，啲兒童回憶就喺呢度啦，金印。於呢個文創就冇辦法啦啊，因為未夠時間開幕。嗰個係展覽館嚟嘅喎，
佢嗰啲博物館嚟啫嘛，真係有文創喎。不過未夠時間開門都開始擺檔，不過睇上去好似都係大同小異嗰啲嘢，賣書嘅，辦信用卡嘅，後邊係射公仔嘅，皮影啊，於呢邊就有蛙艇仔咯，好舒服㗎。以前咧內地啲活動少啊，咁但係你又要俾啲市民有啲玩意搞下㗎。咁點咧就係蛙艇仔啦，其中一種就係好舒服嘅家庭樂。家就活動多啦，射下波啊又得，去玩下機動遊戲又得，玩攰咗啊坐喺榕樹底飲杯奶茶又得嚇，仲可以喺嗰邊踢毽添，哇幾叻！可以喺地下寫下大字添，幾好文筆。佢攞啲水嚟寫㗎。係啦，係啊，我知咩意思啊！喺呢度使夠100蚊咧，然之後就可以球比賽門飛送張門飛廣州炮去睇係做咩咧？我哋睇5蚊張啊，門口賣，係啊，有賣腸仔包咯呢度，呢啲係啲小食嚟嘅，或者隔離嗰度飲咖啡咯。咁使夠100蚊就可以上去睇波㗎啦。具體位置先啦，睇唔睇到嗰條路咧叫越秀路，一路行去咧可以去到越秀南嘅，即係屯一帶嗰個方向。咁但係當然要行好耐啊嚇。但係嗰度咧就有樣嘢好好睇，好多古樹㗎，好多古樹嘅。嗰條路好多好嘢睇嘅。咁嗰條唔係應元路呢邊過去咧就應元路，一直行咧就過去倉邊路。就係咁啦。咁以前嗰啲政府部門啊，即係講緊係明朝啊、宋啊嗰啲政府部門，都係喺度。未起之前都係呢度。譬如話應元路就考試㗎啦，倉邊路就倉庫啦，唔係倉庫啊，監倉啦咁嘅。會有都城啦，就係廣州嘅大餐。係，同埋粵北酒店，呢個就係越秀北咁解，就唔係越南北邊。哇，香啊！係啊，都城啲嘢幾好食㗎。好香啊！邊度香？炒麵咯，都城嘅中午飯咯。正啊！嗰味。前咧就遇到過一位觀眾，我唔記得喺邊度遇到嘅，但係佢講過佢老家喺邊嘅咧，喺廣州的老家咧，係前面嗰個麥當勞嗰度嘅。咁喺美國翻嚟嘅嗰位觀眾係，我哋應該喺荔灣路遇到嘅呢度。我呢度好多路名咧都用越秀嚟嘅，越秀路啦、越秀賓館啦、山體育場啦，越秀山㗎嘛叫。係啊，呢件三眼井好舊嘅，又係有三個眼嘅井啊，就真係水井嚟。有3個水井。好似而家仲用得嘅。係啊，封住咗啊！好。哇！5平方喎。嗱，呢個唔重要啊，呢個係文德路小學啊，7萬啊，6萬幾啊。720萬。哇！市委大院1300萬，哇！誇張到死。哇！越秀區嘅樓價係點？小北路都要5萬幾蚊啦，都要4萬幾蚊。嗱，三眼井社區唔識有講5萬幾蚊。話廣州啲樓價跌鬼啊跌！你知唔知三眼井社區係東風東路小學翻學㗎？嗰個係同文德路小學齊名嘅。東風西更正嚇，東風西附近係啊，都係好多好小學啊。小北路小學啦嗰邊，先頭我哋出嚟過馬路又有環市中路小學啦。呢度咧就係北苑嘅門口啦。先頭我哋飲茶嗰度。咁食飽飯，飲完茶，簡單行下，咁周圍行呢啲天氣好啊，好多長者都係咁做嘅。只可惜佢朝頭早閒日冇早茶咯，而家仲喺度排緊隊。
落嚟既然都嚟到小北呢邊啦，咁我哋打鐵趁熱去寶漢直街，即係新疆街嗰度咧，就再行下，咁啊買啲牛肉、羊肉咁咯，就喺前邊嘅喺度行過去。係買未必買啊，食個雪糕都好啊。嗯。環市路一邊係東風路。嗯。呢度小北路。前邊就係環市路，我哋而家所在位置嘅小北路。其實小北路唔係好長嘅。係一條南北走向嘅。嗯。環市路、東風路主幹道啦，真係。係啦。主要嘅路啊，係一條。所以平時喺呢度咧，收工時段都幾塞車嘅，翻工放工嗰陣。呢度啊，一條就係全部都係清真。係呢度咧，又係廣州其中一個，有兩個嘅據我所知，影火車非常好嘅地方。咁咧，你就得啱啲角度，嗰個火車係好似喺身邊經過咁。要等火車。但係而家大多數都係行和諧號嘅咯喎，好少綠皮嘅啦已經。哇！仲有好多發燒友喎。咁至於我哋要去嗰個新疆街喺嗰度，就係咁啦嚇。咁啊呢個會唔會去深圳嘅咧？我唔知啊嚇。咁其實如果你哋喺老街嗰度都會睇到一個咁嘅，喺深圳羅湖老街嗰度咧又可以睇到，咁都係有咁近嘅，但係就唔係一齊咁高嘅咯。呢啲係去深圳。就係呢度入去，好多觀眾問我哋究竟點樣去啊？好簡單，小北路地鐵站 A 出口，咁啊喺呢度行入去嘅啦。跟住呢條路，跟住呢個歌記踩單車呢個咧，咁入得到去呢度叫做漢咩街話？寶漢直街係。呢度咧就俗稱小非洲嚇，冇錯啦。全部都係西域啦。係啊，同埋非洲廣州小非洲，唔係淨係廣州，我諗喺亞洲嚟講應該都算多非洋士喺嗰度住。呢度就係買啲商品翻去佢哋老家售賣咯。咁啊買完咁啊直接話運出去又得啦嚇。揸住機關槍企喺度㗎。係啊。而家唔會啊。咁除咗呢度以外咧，因為佢哋喺度聚居，咁有時可能去買啲名錶啦，咁啊去站西鐘錶城嘅。我一個舊同事住喺嗰度，好出名嘅原來。佢跌咗嚿洋葱啊！講翻先頭嘅話題，早個星期啦，世界著名籃球明星奧尼爾先生咧，亦都去站西鐘錶城嗰度。真㗎，係啊！係啊，咁大家應該都知道邊個係奧尼爾。我相信甚至你唔睇NBA 咧，你好似80年代之後出世嘅咧，米高佐敦梗係最出名㗎啦。除此之外，會唔會奧尼爾？我覺得都高比啦，係啊，仲有呢三個 top five 裏邊有呢三個都好正常㗎啦嚇。應該知係邊個去嗰度買嗰啲名錶啊，係啊。因為今日嚟就羊肉、牛肉又可能未必賣喎，因為佢諗下，原來都仲有好多㗎。咁啊買個狼，咁啊今晚又係烤肉食，同埋買雪糕食嚇。要翻新過喎條路，係嘛？好似好行咗，冇咁混亂，但係有啲鋪頭又係要翻新過咯。同埋呢度雪糕好好食嘅，係咪呢間？桑葚朱古力牛油果定咩？你要咩啊？用嗰啲牛奶做嘅，好香濃嘅牛油果味。你嗰個牛油果味？嗯。我呢個係桑葚。嗯。桑葚即係咩？桑果。哦。咁佢仲可以加啲碎喺上邊咯，我就冇加。牛油果係墨西哥特產嚟嘅。好滑啊！滑啊唔滑？係，好香濃。味啊！係。疏解八道證10元。烏米熱有沒有刨冰酸奶？烏米熱啊，拿一個。嗯。
如果要買肉就喺呢度咯，喺呢度咁樣叫個師傅切咯。佢呢度啲肉咧就冇皮嘅，你攞嚟燒烤最正。奈何我哋之前買得太多啦，所以都係食完唔啦，唔好買住。我哋去前邊買少少狼啊，即係新疆大餅啦嚇。今晚食。大餅最好咧就係呢個，定係後邊嗰間，我都唔記得。晚黑會更多人。晚黑隊嘅餐廳。呢度點解封住咗嘅？呢個美食城，可能夜晚開先開嘅。好香，依家都覺得。啱啱買咗個5蚊啊嚇，咁跟住咧啱啱整起啊，好軟熟啊。真係唔同嘅喎嚇。平時我哋咧就買呢檔多嘅。好，5蚊一個，好軟熟嘅。唔知係嗰兩個定冇嗰兩個，我係完全唔識嘅。洋葱。係啊。有啲花紋嘅。啲鴨子，洋葱味嘅一個係。我哋買翻去今晚食啦。咁啊，下一個環節就係今晚見啦。下一個環節見，今晚見。食呢個餅烤肉嚇。喺呢度啊，啱先同晚黑嚟啊，仲熱鬧。係啊，你唔使去到新疆就可以感受到新疆風情啦嚇。咁同埋咧，嗱，唔係話人哋啲嘢唔好食啊，有時真係你食唔慣咁點辦咧？咁你就可以行翻出去外邊繼續飲茶咯。嗱，本地阿姨都係咁嚟賣㗎啦，冇問題嘅。咁啊，行翻出去有蝦餃啊、燒賣啊，咁咪食佢咯。同埋呢度有好多真係好多非裔商人嘅。之前啊，前邊嗰個食手揸飯，我哋之前去過，唔知係裝修定點啊？仲喺度，即係佢裝修啫，係嘛？哦，嗰個都值得去。係啊，反正你過嚟呢度啊，真係唔同嘅。以前咧啲人咧唔夠膽過嚟嘅。係。即係話亂啊！係。嗰時咧仲有好多啲刑警嘅公安喺門口。揸機關槍企喺門口，而家機關槍都唔使㗎啦，冇必要啦，係咪？因為佢呢度好多各種各樣嘅文化。冇錯。融合喺一齊嘅。冇錯。據說咧喺非洲咧，人哋係某啲部落啊，人哋係唔知道北京呢個存在，但係佢會知道寶漢直街咯。喺呢度仲有好多啲飛去外國嘅航班啊，又或者係船運咯。呢個係飛，大家考下大家啦，知唔知呢個咩國家國旗啊？我係唔知㗎，我真唔知㗎。慢慢睇下啲英文應該睇得明嘅。下邊呢個應該係安哥拉啊，我估㗎咋嚇，真係睇唔明啊！隔離呢個唔知剛果嗰啲咯，我估。係嘛？做貿易嗰啲船啊嘛。又嚟到晚上，呢個係晚餐嚟嘅，我哋又嚟食呢個啦。仲有呢個。係啦，仲有個新疆大餅，咪夾住啲肉食咁咯喎。夾住肉定係放喺落邊咁烤？放一下先啦，因為個大餅已經變凍咗啦。變凍咗啦嘛。今日呢啲肉係撈過下嘅，係嘛？係。今次係撈嘅，之前冇撈就咁烤。哇！撈過下可能唔應該落粉撈。哦。直都就咁落啲油，我落咗少少粉同雞蛋。樣樣都試下啦。樣樣試下就。面前呢啲係咩肉啊？牛肉、豬肉、羊肉。即混合。即咩都有啦嚇。混合我都唔知邊種。咁啊，仲有啲菇啦、番茄啦、蔬菜啦。早兩日我哋係食火鍋，今日又食烤肉，呢個盤幾好。啲洋葱咁樣。洗衣機嘅點講？太多啦。太多啦，一次烤。之前講咧嗰啲菇好食就係咁啦。
嗰啲水咧，佢熟咧啲水咧就會喺呢度出現嘅。咁到最後咧，後段先係而家未食得嘅，咁咧就會軟化咗，咁就可以食嘅。至於呢度咧，就等佢浸淫下先，因為咧燶少少就冇所謂嘅。喺呢個狀態下邊再落少少鹽，唔好咁多，係咁意就算啦。可能有啲菜出水，啲牛肉啊，啲牛肉出水啊，因為你撈過。水啊撈過，反為有水啊，其實唔應該撈啊。係啦，唔應該撈啊。咩都試下啦。樣樣都試下咯。係。唔應該撈啊！真係。係。不過仲有啲蔬菜啊，生菜包住肉食嘅，都係早幾日買嘅嘢。仲有呢啲配料咯，韓式烤肉配料。攞個碟嚟裝。老婆覺得咧呢個狀態其實已經食得嘅，咁都可以嘅應該。哇，係喎，收乾咗啲水咯喎，呢個新疆大餅應該都得。咁啲蔬菜可以耐少少，因為等佢出咗啲水分，因為佢呢個散咗水分係幾快。呢度有啲水分。嗱，你話嗰啲碗洗得乾唔乾淨？講埋啦。有觀眾又問：究竟啲碗個洗碗機點啊？呢啲漬咁啊，唔得啦。啲千年老漬就唔得啦。即好嗰啲一定鋼絲刷㗎啦，你冇得傾㗎。但係佢入邊呢啲同埋油嘅除就真係就可以啦。即係以前嗰啲漬咧就洗唔得㗎啦，冇可能嘅。但係而家呢啲漬咧就我已經冇用嗰隻亮碟劑啊，已經即係最簡單嗰種啦。佢係乾淨好多，最明顯係筷子。因為屋企係用木筷子嘅，所以咧我哋嗰啲筷子咧，好難洗乾淨。唔得啦，溫度，因為你睇以前啲筷子就全部俾佢辣到燶晒。我更關注啲肉啫，唔關注啲筷子。好，食得㗎啦。食得㗎咯喎。食得㗎啦，冇之前嗰啲咁燶嘅，不過而家用試下咯。係。先夾嚿肉，咩都唔點，試下味。飆緊煙喎仲，少少辣椒粉啦。咁食法好喎。就入咗味。係啊，有味啊嘛。之前就冇味嘅。之前冇味係啊。而家就你咩都可以唔使點嘅啫。其實炒菜。係等於炒菜咁啫。只不過你可以熱住咁食啫嘛。可以好似新疆人咁食法，新疆人就係咁樣搣少少，佢哋好叻嘅，我哋唔識嘅。腍啊，好腍。搣少少，然之後咧咁樣夾住一嚿肉，佢哋係揸住嚿肉嘅搣個餅嘅，我唔識嘅。咁樣咁等後。一啖肉一啖當飯。佢係攞住一嚿肉喺個手指公嗰度，咁樣握落塊餅度，咁樣搣，咁啊搣咗出嚟，咁我唔識嘅。咁樣個目的最尾就令到佢哋喺埋一齊咁咯。係好食啲喎。好食啲係醃咗。唔係啊，我講同埋個餅一齊。因為佢哋喺新疆唔止啊，我哋喺內地呢啲城市咁樣物資豐富，佢好遠，地廣人稀嘅，會好遠啫。唔使醃啊嘛。係。咁下次唔醃咯。係啊，有水啊。所以佢溫度唔夠啊。溫度夠佢先有嗰種美拉德反應。呢一碟就係醃咗嘅肉咯。接嚟試下啲蔬菜，我即係有醃過啤酒。攞啤酒浸過啊！咁咪正常啊！金針菇應該食得。呢嚿再攤下先。金針菇咁咪攞啲蔬菜咁包住啲肉咁食咯。有觀眾咧又睇唔明。可能佢冇睇晒我哋關於洗碗機嗰個事情，其實咧係佢
洗碗嘅時間係會耐過我哋人手洗嘅。不過咧，你要知道幾件事情。首先咧，我哋至少3個人嘅碗啊，第一。第二咧就係到冬天嘅時候，啲水係好凍嘅。如果連我阿爸阿媽翻到嚟咧，佢哋老人家嚟嘅，亦都唔適合掂咁多凍水嘅，所以先至會有洗碗機。係咁啊，洗少樣就洗少樣啦。咁你話喺香港咁可能會唔會人少啲咁？梗係唔好啦！你儲1個星期啲碗先去洗碗機。唔係啊，你儲唔到1個星期呢啲小型洗碗機。我真係儲唔到1個星期。點會做唔得到？點會做得到咧？入邊啊，一日嘅碗啊都好勉強啊！唔係人哋得1個人住嘅話，就梗係有排做啦，係嘛？接落嚟食埋呢個金針菇。呢個咧就另外一種餅啦。呢間鋪頭幾好啊，佢改良過嘅。如果你喺廣州嗰個時候，嚟到廣州不妨試下。依間都幾好食啊！嗱，搣少少試下啦。好香。咁其實如果正宗係唔應該咁軟㗎嚇，講清楚先啊。佢係改良過㗎嚇。佢好香嗰啲麥香味同埋軟身嘅。正宗嗰啲係應該要好硬㗎嚇，因為當地佢唔似你一出門口去食雲吞麵㗎嘛。咁佢袋住佢要擺幾日㗎，係啊。你諗下，人喺本地阿姨、廣州阿姨都係買呢㗎。咁佢水分越少，保存得就越耐嘅。咁至於呢間咧改良過，我睇見嗰幾個阿姨去買，我哋不如試下間新嘅啦。咁啊，次次都買嗰間正宗歸正宗，但係太過正宗啦，可能。有時好硬㗎嗰間。係好鬼硬嘅。呢個軟熟啊！佢係有麥香味嘅嗰間嘅。呢個咧就上邊呢個叫咩椒啊？其他椒啊？洋葱啦，總之就洋葱啊！嗱，總之個意思就係洋葱啦。佢哋唔係叫洋葱，我哋叫洋葱啊。嗱咁樣，佢哋好叻㗎。我要用筷子咧，佢哋唔筷子㗎嘛。手指公咁樣可以將嚿肉擺喺呢度上邊咁食咯。咁同埋咧，其實新疆天氣凍啊，佢坐喺爐邊烤住嗰個羊肉串嘅。咁咧呢餅咧就都係擺隔離會熱住嘅。咁食嗰陣咧就咁樣搭佢。咁當然啦，可能唔同地嘅位置，我覺新疆啊都有唔同食法啦。我估咁大新疆係咯，咁大咁樣啫。你未知最大嘅省份係咪啊？應該係，唔知佢定大定內蒙古大。順德啊、南同北啊食法都唔同啦，係咪？二盤先啦。係。嗱，佢夾晒啲肉佢先啦。夾晒。準備第2輪啦。我哋嚟到第2輪嘅美食啦。咁啊，今次咧就多咗一啲呢啲。呢啲係琴日食剩嘅。個女翻嚟都冇食。連南瓜都可以嘅，根本就一個鑊啫嘛，炒。係啊，你咪真係燃燒啫嘛。咁仲有呢啲肉咧，其實雖然係醃過有即係好似冇咁脆，但係咧醃過咧就冇咁韌又。攞個啤酒嚟醃。咁仲有呢一個咧，老婆叫我一定要講啊，其實咧佢自己都記得漏咗個步驟，就係應該要先反轉。烤一次先，跟住咁上下啦，再好反轉好易啊咁。烤等佢呢度有啲焦香。係。乾啊，條菜乾。咪有啲肉汁咁啊，索下咁咪得啦，係咪？係。咁啊，至於下邊佢嗰啲管咧，其實係好密嘅，佢唔會淨係集中喺一個地方，邊呢度都有嘅。咁你加埋膠啦。個南瓜其實熱翻係食得嘅。係啊係。琴日已經好粉。熱翻食得啲。因為我交換下位置啫嘛。係。佢呢度又熱啲啊嘛。係。咁如果我哋係食到好後段嘅話咧，
見油多咧，其實係好兩紙啊，吸油紙啊，抹咗今日呢佢。啲冇，嗱，今日呢啲唔會咁豬啊，油，因為冇錯，冇豬。豬肉就好油啊，五花嗰啲，有少少豬肉，但係你要加啲豬肉先得㗎，咪使你唔加啲豬肉冇油啊。我有嚿豬肉嚟㗎啦，唔知呢嚿啊，呢嚿豬肉。啊係，睇得出。由佢喺度鮮出油。嗰嚿唔識㗎啦。呢啲係豬肉嚟嘅。嗱，呢一輪繼續包菜。係啲肉係淋咗好多。係淋咗好多，俾嗰啲啤酒飲唔晒咁啊。但係肉香味減咗嘅。你有冇覺得？琴日我女喺度自己烤香到啊！肉香味係減咗。其實係你中意啊，反正你唔想韌嘅你就落啤酒。不過我寧願要肉香味咯。係，有啲質感會好啲。係啊。今日冇咁多質感。而家就軟熟咯。軟腍咯。慢慢研究啲唔同菜譜。樣樣食下啲啦。